成日睇韓劇咧，都好羨慕韓劇女主角，除咗屋企好大好 fans 之外咧，仲有智能家居，最緊要就係有個歐巴喺屋企。聽講今日節目組會滿足晒所有要求，俾我做一日韓劇女主角。歐巴，我嚟啦！呢度就係節目組準備俾我嘅智能家居。不過點用咧 ？Tony， 係 ，hello。我今日咧係約咗歐巴，好似唔係約咗你個導演啊，你會唔會係？歐巴咧就俾唔到你啦，不過一個好嘅智能家居咧，我就可以幫到你。咁好啦，交俾我啦。唔使用啊。係媽，咁你翻到屋企嘅時候，攤喺張 sofa，咁你有啲乜嘢你第一時間想做嘅咧？我想開電視，我想睇翻自己啲節目。但係你呢度好似冇電視。呢個就可以幫到你啦。你只需要呢度一撳，咁個電視熒幕咧就會預設咁樣升上嚟噶啦。咁同埋你留意翻喎，佢呢度仲可以幫你選擇唔同嘅線上平台，咁所有網上電視咧都係喺呢度可以幫你撳到噶啦。咁除咗撳個掣可以部電視升出嚟之外咧，佢做啲咩功能？咁又或者每一日朝頭早7點半你想睇新聞咧，只要預設咗個時間啦，咁同埋其實設定埋個電視台之後咧，咁你每朝起身就會自動有人會幫你開電視、報新聞，係校埋個大細聲添。咁呢個就好方便啦。咁我睇電視咧，或者放工翻嚟睇電影咧，我覺得最關心嘅咧就係燈光問題，所以我一定要係有少少即係暗暗啲嘅燈啊，咁樣先至可以睇電影咁樣嘅。一套完善嘅智能家居咧，亦都可以幫到你嘅。其實佢除咗可以校光暗啦、色溫之外咧，佢亦都可以預設個場景嘅。係。咁所以翻到嚟嘅時候啦，咁你可以放輕鬆睇電視，咁其實就可以校翻一個你最舒服嘅場景。咁當你做室內設計嘅時候咧，其實本身個牆咧，我哋都好着重嗰個裝飾嘅，盡量去粉飾嗰埲牆。咁但係有時候因為燈掣太多咧，咁我都唔中意見到好多一格一格嘅燈掣。咁所以智能家居就可以幫到我哋。其實呢度都仲可以預設一啲，例如係冷氣溫度啦。頭先你翻到嚟嘅時候，你會唔會覺得一入到嚟個溫度已經係一個好舒適嘅溫度？其實就係我呢度，我就預計到你每日嘅放工時間翻到屋企嘅時候，其實我就已經幫你做咗 preset， 着咗個冷氣噶啦。其實我自己屋企咧都有一啲類似智能家居咁嘅嘢啦，咁我屋企有養寵物噶嘛，咁我成日咧就會睇住個電話去 control 我屋企嗰部嘅抽濕機，咁如果屋企個溫度咧高過30度咧，我就會開大風啲，咁但係我每日就要不斷喺度睇啦，即係高過幾多度我就開幾大風啊咁樣，咁但係其實呢個嘅智能家居功能都差唔多啫。其實智能家居咧就可以幫你解決到頭先你要做咁多嘅繁瑣嘅動作啦。咁因為我哋可以預設一個溫度啦，咁其實當嗰個室內溫度高過嗰個度數嘅時候咧，佢就自動會幫你送出呢個凍風，令到室內嘅空間個氣溫咧就會降翻低。咁所以一套完整嘅系統咧，都可以能夠幫到你隻貓㗎。其實智能家居咧，除咗可以遙控電視啦、燈光啦、冷氣之餘咧，其實窗簾咧都可以做預設嘅。咁其實當然預設嘅時間開關係最基本啦。咁其實而家嗰個科技可以做到佢有個 sensor 嘅。咁當佢日頭個陽光好猛烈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自己會幫你落電。咁有時候可能喺啲地板啦、家私上邊啦，咁日頭佢哋都唔想曬到，令到啲家私地板會變色嘅。咁所以其實呢個 sensor 係好好嘅。Tony， 你今日介紹完呢啲智能家居之後咧，我非常之滿意。咁但係如果我要裝嘅話咧，我有冇啲咩要注意咧？當你收咗個新嘅單位嘅時候啦，咁你揾設計師去幫你去做好晒整體個規劃設計之後咧，喺開始工程之前咧，咁設計師亦都會同你去傾成間屋嘅燈光啦，咁亦都會有唔同電器嘅設定啦。咁佢喺前期同你傾好晒之後咧，咁就可以揾一啲專業人士咧，咁佢就可以幫你去做一啲工程上嘅配合啦。咁就可以好容易做到噶啦。咁我今日帶嚟睇呢一度咧，咁其實就係香港研發嘅一個好全面嘅一個智能系統嘅。
呢一個系統佢擺咗好多心機去做咗研發咧，好多生活上細微嘅電器咧，呢度都可以照顧得一應俱全。經過咗今日之後咧，我發覺咧，就算冇歐巴咧，我都會自己一個人過得好開心，只要我有佢就得啦。所以其實我都唔需要你啦，拜拜，你可以走先。